哇！一連拍咗幾條片啊，又係我啊，Peter 塔哥啊。今日想講就係雷達錶啊 ，Rado。隻錶有咩故仔咧？呢隻錶故仔好簡單，就係佢嘅購買日期啊，就係同我個女嘅出生日期係一模一樣嘅。咁呢隻錶咧，我就係喺 Eason 嗰度買嘅。Eason 真係一個非常之 nice 嘅一個人啊。咁佢都好有效率嘅。咁成個流程都非常之順利啦。去到就同佢講返話留咗呢隻錶，咁就好快就會送到喺你面前啦，就同你去睇睇啦，啲嘢齊唔齊啦，咁就俾錢走人，就成個過程我諗快則10零20分鐘都搞掂㗎啦，跟住佢都會開返張單俾你啦。當然好啦，咁呢隻錶大家睇睇啦，就38mm 啦。你可以見到佢嗰個閃爍程度咧。其實我嗰陣時一睇咧，其實都即係去到現場嗰陣時去睇，見到佢呢個咁嘅ceramic 嘅 bezel 啦，同埋佢個 dial 全部都近乎完美咁滯嘅。最好玩嘅地方就係佢呢個 Anken 啦，會保定向咁樣轉啦。你揈下佢，佢就會去咗第二個 position 啦。咁呢隻都係一隻 GMT 嘅手錶嚟。咁點解我咁中意 GMT 手錶咧？咁其實就係因為啦，我個小朋友喺外國讀書啊，咁有時都成日飛過去嗰邊去探佢啦，所以有一隻 GMT 手錶傍身咧都好合理。咁之前都 show 咗我有一隻 Grand Seiko 啦嘅，一落嚟睇睇啦。呢隻都唔記得咗個型號叫咩啦。其實呢隻真係一隻非常之靚嘅手錶嚟嘅。見到佢呢個 creamy dial，同埋佢同鑽石冇分別嘅 dial，真係非常之吸引。我本人都係好中意啲閃靈靈嘅嘢。尤其是佢呢支劍針啦，哇！真係 perfect 啊！不過就有個詬病就係佢太過斯文。你除咗返工戴之外咧，如果你出街即係着得好 casual 咁樣去戴，都有啲即係違和感都幾大。反而呢隻啦，佢閃得嚟，又容易 carry 喎，上手啊！38mm，我個手圍就15 something 啦，係非常之 fit 嘅，近乎係都唔係近乎，都可以話係完美嘅。咁呢隻錶啦，都陪過我好多次啦，去外國嗰邊睇我嘅小朋友啦，去過好多唔同嘅地方啦。咁我哋可以睇睇佢條帶啦，你可以見到佢嗰個屈曲程度係幾咁 flexible，所以佢好貼你個手腕，上手嗰個感覺係極度之舒服㗎。但係講緊呢啲咁嘅中低價位嘅錶啦，你見到佢嗰個 adjustment 咧係零嘅，除咗靠加數去校錶帶之外啦，佢連呢一個位啊，佢都冇得俾你去做微調，係得一個螺絲位喺度嘅啫。咁所以你去到夏天戴嗰陣時咧，你會比較辛苦嘅，因為你要就你身體即係嗰個冷縮熱脹嘅情況下啦。譬如可能你行街啦，行到一半嗰陣時，你一個人好熱嘅，哇！你個
你會 feel 到成個人都開始少少脹啦。咁到你戴起呢隻錶嗰陣時咧，你就會唔係咁舒服嘅。如果你校到啱啱好嗰陣時，但係你為咗要去適應嗰個 moment 嗰陣時咧，你又冇辦法，你唔去調校翻，即係加翻呢個格數俾佢，所以變咗你平時戴嗰陣時咧，即係可能當你行商場嗰陣時咧，你唔係好舒服嘅，因為佢都會即係跌咗落去咁樣啦。佢嗰個 crown 咧就會揞到你噶啦。咁最麻煩係呢樣嘢啦。咁當然有解決辦法啦。你唔用呢條帶，你咪換翻條原廠嘅皮帶咯。嗰條都比較出色啊，都幾厚料喎嗰個。咁係啦，今日就係想講咁多啦，即係 Rado 錶 Captain Cook Limited Edition， 好似1800幾隻㗎，我冇記錯。我睇呢度有冇寫先？係啊，有寫1962啊，1962，1962隻。咁呢個就係普通通用機芯啦，一睇就知。咁最主要有咩唔同就係佢個打磨就都算係有誠意啦。咁成個 execution 咧，其實類似 Grand Seiko 咁樣啦，嗰個底背唔差嘅，成個做工度。再睇睇 Grand Seiko 嗰個頭背啦，係幾 similar 㗎。咁今日同大家係分享咁多啦，多謝收睇。